啊，早晨啊，各位朋友、同學或者係同大家就喺呢個教育部同埋喺呢個心理學嘅呢一個課業，我係今年第一次用廣東話嚟到 broadcast 我呢一個設計圓方心理學同埋呢個3C 嗰個 communication system。希望你哋唔好介意我有參入英文同埋中文，因為我離開咗澳門嘅時期係1962年14歲，喺嗰個環境裏邊，我所學到嘅，即係我個學業喺我嗰個年歲同今日冇乜冇乜聯絡嘅關係，所以盡可能將呢一個系統，呢個3C 嘅系統同埋呢個圓方心理學咧，希望傳達喺去到呢個中國，去到澳門、香港，先用我自己嘅母語。我係一半一半，我係姓葉，我中文名叫葉玉峰，英文名叫做 Paul YIH。我就係生喺上海，5歲嗰個時期，由52年到呢個62年咧，我哋屋企搬咗喺澳門。由澳門讀書嗰個時期咧，就係我係接受咗個耶穌會嘅洗禮之後，就係我嘅教育咧一直都係跟住慈幼會。從小學小6未入初一，我哋就屋企搬咗去南美洲巴西。喺巴西嗰7年，我研究，我再轉讀翻喺呢個慈幼會 Salesianos 喺南美洲。從呢個南美洲到呢個係由巴西同埋嚟到美國讀書，但我嘅大差唔多50年嘅生活都係喺呢個南美洲跟巴西。除咗我個讀書同埋我個學業係葡文英文之外，我埋咗西班牙文同埋意大利話。點解咧？亦都係今日我要講少少個背景，就係我喺澳門長大嘅時期，由52年到62年，有一個好大嘅影響，就係除咗喺呢個慈幼會學校做彌撒一定要學拉丁語言，就加埋咧我哋唱個singing mass 用翻希臘文個 Gregorian chant。咁從嗰幾年喺5年喺呢個慈幼會讀書之後咧，去咗南美洲，呢個拉丁語言同埋呢個希臘唱希臘嘅歌咧，俾咗我好大一個幫忙。因為由呢個 base 由呢一個基礎到南美洲之後，普通話好自然咁樣就發展到喺呢一個早期嗰個培訓。咁由14歲一直到我到19歲、20歲嚟美國之後咧，我仲加埋咗自己學習嘅嗰個西班牙文。我琴日做咗兩個 broadcasting， 兩個 recording， 一個就係英文嘅，第二個就係葡文嘅。呢個係第3個呢個 recording 係用廣東話。點解我咁 prioritize 呢一個 broadcasting 咧？第一，我個方向性從小到而家，甚至我離開咗上海講上海話，到澳門、香港講廣東話，學埋國語，聽到嘅其他嘅方言，譬如講喺巴西長大嘅時期，跟住認識咗張大千嘅屋企，咁佢哋嗰邊係講四川話嘅。咁喺呢個農場呢個地方，一班嘅中國人咧，好多都係台灣嚟嘅，所以講國語。張大千嘅屋企就係講四川話啦，係咪啊？
咁由呢個講同聽，唔一定你全部識講晒，但係好多方面，因為呢個嗰個音嗰個呢個訓呢個 tonal language 由從細到大，譬如講上海話咁樣講，我上海話裏邊嗰個語言講嗰個鼻音好大，所以去到巴西，你講到巴西葡文嘅嗰個口音係鼻音嘅話，譬如講聖保羅啊。San Francisco 個聲 U 都係好自然咁可以表達咗出嚟。我會一直比較多啲講關於呢個我跨文化嘅呢個時期，由上海、香港、澳門、南美洲、巴西、美國落翻去拉丁美洲，從學業同埋呢個生意上都係好。對呢個南美洲同埋拉丁美洲好大嘅接量啊！咁點解我要今日講到呢個圓方心理學咧？就係我喺1974年嗰時嘅讀緊碩士嗰時期，我就喺呢個學校喺 Wisconsin 嗰個城叫做 Plato。咁我係74年嗰時讀我碩士，由74年到75年。甚至76年，我係第一個工作就喺呢個，亦都喺翻嗰個Wisconsin 大學嗰個系統裏邊，就喺 Milwaukee 一個大啲嘅城。喺呢3-4年之內咧，我 develop 咗一個我叫做我用翻一部分嘅英文講啦 communication counseling 嗰個系統，亦都係我自己。喺呢咁多年嗰個做手啊，差唔多最近係我50年之後翻嚟搞嚟到再嚟到走翻教育部，走翻去喺呢個 psychology 心理學同埋 counseling 啊呢個系統裏邊。當時1974年嗰度，我設計咗呢一個叫做3C 啊，第一個 C 就係 communication dynamics。你睇到喺呢個左手邊嗰個紅方形嗰個圓形啊，嗰個 sphere，cultural sphere 中間嗰個咧，又可以話文化嘅環境、文化圈子，對我嚟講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尤其呢一個文化圈子，我嘅用法可能係早期上 subconsciously 從細咧，我就對呢一個文化圈子有一個比較擺重咗，或者個 prioritize。點解？因為你去到任何一個新地方，如果你係一個有好奇心嘅後生仔、細路仔，你入到每一個文化圈子，我先講我哋到南美洲係巴西係聖保羅，然後我寄宿個學校離開聖保羅250公里，向東北方向成走去紐約熱內盧，我叫 Rio de Janeiro。咁你去到每一個城又好，你去到每一個家庭又好，裏邊就一個係呢個就係一個文化嘅圈子。我翻譯上嚟講係文化嗰個環境嗰個圈子。咁譬如講，我就喺澳門長大嘅時候，喺巴西長大都係唔好淨係講同葡文，我哋屋企講爸爸係巴黎留學嘅，所以法文、葡文、英文、中文、廣東話、上海話、國語，但係每一個文化圈子裏邊，一種麻雀台佢哋可能幾個媽媽跟我同埋我自己嘅媽媽打麻雀啊，佢哋講嘅四川話、上海話，媽媽係講桂林嘅官話同佢哋接台，我哋自己講翻廣東話。你一定有一個心理上嘅準備，話我而家入到邊個圈子，我同邊啲人接觸。咁我離開咗屋企外邊咧，尤其我哋呢一班嘅華僑年青人，好多都有一個相當好嘅對英文嘅認識。咁逼住你喺南美洲嘅時候，我哋好多華僑，有啲就係讀巴西學校嘅，有啲就係讀英文學校，美國嘅或者英國嘅。我嘅選擇就係我一直一到巴西第一日，我就對巴西有一個好大興趣。除咗語言方面，即係人與人之間嗰個 communication 啊，南美洲對我嚟講嘅話，到今為止，我仍覺得一個好 rich 同埋好豐富嘅一個地方。我再簡單講一講
喺呢過去嗰50年，除咗係讀書之外，我加入咗生意，而且我呢個生意咧就係做寶石同埋礦石。喺前邊嘅或者你喺個 YouTube 上面，你睇過我嗰啲recording， 亦都開始咗有一部分我係講關於呢個 gemstone 寶石同埋礦石。咁呢方面睇呢一個生意係我自己做出嚟，因為我永遠有一個連結性，就係我去到巴西每一個地方，每一個角落頭，由亞馬遜河流上到去最北嘅Rio Negro 嗰條黑河，一直上到委內瑞拉邊境，接觸埋啲少數民族 Tucano、Pare、Baniva 同埋 Yanomami， 跟住呢個委內瑞拉，再近埋呢個哥倫比亞。我嘅背景同埋呢個慈幼會嗰個關係都好密切，因為我係讀到16歲66年65年，我預備入神學院嘅，唔係話全部關於神嘅問題，或者係做神父做教士，係我對慈幼會喺巴西西邊Mato Grosso 嗰個省嗰個州，同埋嗰啲少數民族，譬如個 Chavante、Pororos， 再加埋其他嘅少數民族，我從細個就有呢個一個好大嘅嗰個 imagination， 或者早期上亦都係澳門長大嗰個時期，由呢個5歲到14歲，你睇埋嘅都係咩《西遊記》係咪啊？姨媽阿姨有親戚喺屋企，同我哋講《三國志》，同我哋講《水滸傳》、西遊記》，咁呢個有一個好大一個接觸嘅，就係話喺澳門你細個曳嗰時候，馬騮精，連馬騮仔係咪啊 ？Anyway， 我再講翻我而家設計呢一個 counseling 嘅系統咧，點解係咁重要咧？因為由 Sigmund Freud 早期嘅 psychoanalysis 差唔多100年到而家，每一個進展，每一個心理學家，我仲未識到佢哋嗰啲名係用中文廣東話點樣講，由 Gustav Jung 到 Adler 到 Rollo May 到 Eric Fromm， 再加埋到其他嘅，我捉到嘅用呢一個6粒式嘅嗰個圓形嗰個 cultural sphere， 就係呢個 Eric Burns 個 transactional analysis TA。我讀緊呢個碩士嘅時間，佢哋仲係喺呢個 Carmel California， 本來我要同佢哋接觸，同埋再同佢做多比較少深造嘅，因為我靈感到咗嘅時候，我將佢將呢一個6個原型，就係將 Sigmund Freud 嘅 super ego ID 就轉咗為呢個 parents adult 成人到細路仔。咁呢一個係一個文化亦都係一個文化嘅變轉咧。我就將呢個心理學嘅系統性嘅話，將佢變咗教育化同埋跨文化多文。我認為我設計咗呢一個 communication 系統 system 呢個系統咧，可以對任何民族、任何細路、任何環境都可以用呢個心理學，呢改變咗個心理學，進化到係一個學問同埋呢個跨文化喺呢一個 educational 係教育部嘅用途。但好妙嘅就係話喺呢個時間，我寫緊 CD communication dynamics， 同我啲學生同我啲朋友接觸。我係一個 university 嘅 counselor psychologist，OK，但係我接觸嘅除咗學生之外咧，亦都有其他嘅 professional 職業喺度，甚至我自己嘅朋友、自己嘅學友係嘛 professor 佢哋嘅 spouses 佢哋嘅太太或者佢哋嘅女朋友 ，anyway 呢個係一個好 broad 嘅一個接觸咯，係嘛？咁到呢個第二個步驟叫做 communication analytica， 喺呢個時期咧，我就開始用呢個代表
圓方心理學就係我用嗰個圓形同埋個方形，根本上我寫埋個三角出嚟咧，就俾大家有一個體會到，三角就係等於四方嘅一半就係兩個三角 ，OK？ 而且我用個顏色喺呢一個圖片裏邊，就係用黃綠。如果你見到巴西嘅國旗，一般上嚟講就係巴西個國旗就係綠色，就係講森林樹林啦，係咪？黃色咧就係有一個好靚嘅巴西嘅有顏色嘅樹叫做葉啤。最近睇到好多啲用葉啤嗰啲木嚟做地板，做任何嘢。但係呢個葉啤呢個樹咧有好多顏色嘅，由粉紅到藍到黃到紫，係咪到橙色？咁我就用，因為我對巴西我呢個影響，我呢個對我呢個學業嘅影響嘅最多數量咧就係巴西，所以呢個黃綠就係巴西嘅國旗。但係呢個就係我哋今時今日講巴西嘅國旗。但係在早期上嘅話，喺巴西嘅歷史上邊，巴西有個三個帝王，就係叫做 João VI， 我唔怕葡文講啦，係約翰六世到佢個仔 Pedro II， 佢嘅大仔就變咗係巴西變咗一個獨立，同埋係巴西第一個 Emperor。帝王，咁到佢個仔嘅時候叫做 Dom Pedro II or Dom Peter II。我再 emphasize 點解呢個國旗顏色會係除咗呢個巴西嗰個地，即係 visual 我哋眼見到嘅綠黃同綠，就係呢一個家庭佢哋嘅原來名叫做 Bragança 啊 ，B-R-A-G-A-N-C Cedilha A。咁呢個將來。我今年會寫一部書，係感謝巴西俾到我好多好處，但係亦都睇翻歷史上邊喺呢個巴西嗰個歷史上邊，呢一個三個皇帝王朝個 Bragança family 就係葡萄牙，當葡萄牙同拿破崙打仗，拿破崙要切斷晒全部個港口，因為對付英國。就唔准葡萄牙、西班牙同呢個葡萄牙嗰邊有任何關係，但係葡萄牙嗰個關係由海洋方面早期上邊嘅葡萄牙嘅關係同英國係好連接嘅。如果你哋有一個印象講到葡萄牙最出名嘅個航海學校係 Sagres， 喺嗰個時代係呢個叫做Dom Henrique de Infante， 呢個係歷史上，但佢呢個媽媽咧就係 Philippa， 係 Lancaster 喺英國過嚟嘅，咁所以葡萄牙同英國有好多恩恩愛愛，亦都有將來有好多分裂喺度。到非洲嗰段時期，當葡萄牙想將莫桑比克打條路直接去到莫桑比克，去到安哥拉，英國人就唔準，因為英國人想走北南喺呢個 Rhodesia、Cecil Rhodes 個金礦，咁呢個係後話啦。但係呢一個時即係海洋時期，葡萄牙嘅世界上嘅發展新大陸，四個都係葡萄牙好出名嘅，甚至哥倫布都唔係真正猶太人。哥倫布係喺 Alentejo 喺葡萄牙嘅，咁 Magellan 就係 Fernando Magalhães， 跟住西班牙就去到美洲，再由阿根廷南邊嗰度嗰個 Strait of Magellan 就出咗去太平洋，然後經過關島就發現咗菲律賓。Magellan 亦都係葡萄牙人。Vasco da Gama 嚟到我哋印度，然後到澳門嘅葡萄牙花園嗰個 賈梅士，全部有一個好大關係，就係喺呢個年代就係 Vasco da Gama 嚟到印度，再由印度去到日本、澳門變咗葡萄牙嗰個地點咧，係幫助咗好，甚至於係唯一個地方唔係一個殖民地，葡萄牙人同中國同嗰時滿清政府係借嗰塊地用嘅啫。
但係兩方面都好有用，因為澳門喺嗰個時期，清朝嘅王朝已經對西方人相當認識嘅。點解佢哋唔俾英國人哋發現葡萄牙早到葡萄牙攞到澳門嗰個地面咧？就係因為葡萄牙嘅船同埋佢哋做過 caravelas， 同個葡萄牙仲叫做 naus， 將來喺西班牙、菲律賓嗰邊好出名嘅故事就叫做 Manila Galleons。咁呢個係另外一個故事啦。但係講葡萄牙佢哋嗰個軍火準備，可以將好多中國嘅產品送到去葡萄牙，去到日本嘅第一點叫做喺 Nagasaki。喺呢段時間咧，全部日本個倭寇海盜好怕葡萄牙嘅船，因為佢哋嘅軍火裝備炮火好足，咁呢方面就幫助咗 indirectly 就幫助咗中國人可以出到好多貨品去到日本。咁呢個另外一個故事，葡萄牙到澳門，但喺呢個年代喺1492年喺哥倫布到美洲，然後2年之後就 Vasco da Gama 就可以轉到啱啱經過呢一個 Cape Good Hope， 今日叫做好望角啊，嗰時叫做 Cabo de Tormenta， 因為嗰個船嗰個轉嗰條水路嗰個海洋嗰個方向性咧，呢個就係葡萄牙人經咗好長一個時代，由葡萄牙去到西非，一步一步 Azores、Madeira， 去到 Cabo Verde， 攞晒全部嗰份小島喺呢個非洲向西嘅小島，然後一直去到 Ghana， 去到 Nigeria， 去到 Cameroon， 一直去到差唔多就係啱啱轉唔到去呢個向東行印度洋。當然佢歐洲已經好認識對亞洲嘅嗰個進入嘅嗰啲產品啊，同埋香料啊咁講啦。咁4個海線同埋呢個航海人物，兩個係代表西班牙嘅，當然西班牙比葡萄牙大好多，但係一般嚟講嘅話，葡萄牙係1492年到20年嗰個時間已經係差唔多 dominate 咗，即係 control 咗呢個大西洋、非洲，同埋西班牙人就控制咗大西洋以外太平洋，就係因為教皇喺嗰個年代畫咗嗰條線，叫做我再唔識講喺中文點講啦，但係葡文同埋英文裏邊講啦，就叫做 Iliad 嗰個 Tordesillas 嗰條 line， 就啱啱好似啱啱喺當正一睇大西洋，東邊非洲嘅全部關葡萄牙，西邊去美洲嘅全部關西班牙。但係點解葡萄牙喺嗰個時期已經好爭奪，要攞多咗370個海里？咁呢個370里喺呢條線嘅西邊咧，就葡萄牙自然就攞咗把勢。照我哋而家嘅好多嘅 analysis 同埋 research， 葡萄牙喺1440年左右已經可能去到咗喺巴西，甚至有 colony 喺巴西。OK， 咁呢個全部呢一個場面呢個故事咧，我會再講嘅就係葡萄牙嘅歷史，再加埋十字軍。The Templarios， 葡萄牙文叫做 the Crusaders， 嗰個葡萄牙嗰個歷史係好有骨子同埋好有呢個 discipline 嘅。佢將十字軍東征嗰個方向性攞到靠海洋，由海洋喺呢個 ocean 嘅 crusade 個 Templarios。你如果睇到葡萄牙嗰個科技，佢到美洲嗰時期。佢嗰個旗唔係國家個國徽，唔係佢 Portugal 佢嗰個國家，佢係嗰兩個雙十字，紅色嗰個就係個 Templar， 白色嗰個就係葡萄牙嘅 Templar 十字軍，叫做 Ordem de Cristo，Order of Christ。咁呢個就係 double 嗰個十字代表，咁就一直去到
巴西去到呢個印度啊，由印度嗰時經過莫桑比克喺東非再接觸咗嗰度嘅回教徒 Muslim， 同佢哋有交往，咁由呢個回教徒就帶 Vasco da Gama 去到呢個 Calicut Goa 啊，由嗰度開始再轉入去日本。咁呢個係另外一個故事，但係今日講到呢一邊葡文對我最大嘅影響language 同埋慈幼會同埋耶穌會。到今日為止，如果你係澳門嘅朋友，我同早幾年Padre Luis Ruiz， 澳門叫做陸神父啦，係西班牙嘅耶穌會教士，我同佢有好多接觸，我同佢喺澳門食過飯，我同佢去做彌撒，見過佢去本來入中國嘅佢設計嘅麻風病院中心同埋學校，所以耶穌會喺澳門佢對中國同埋佢哋呢方面嘅貢獻咧，從來冇用任何聲望，係咪？陸神父係同埋明神父 Minella 都係同我洗禮嘅 ，Father Minella 就係意大利嘅，Luis Ruiz 陸神父咧就係西班牙嘅。咁我到今日再講翻呢個3C communication 嗱，喺呢個3C 嗰個設計3C 系統裏邊，自然呢個圓方心理學出嚟。喺我設計嗰個時期，仲未諗到呢一個圓方心理學係有咁大嘅發展，好容易再你諗一諗，今日西方嘅心理學嘅教育，我哋中國裏邊由3000年前，我講到由孔子時代、周朝，甚至可以講翻商朝，講到呢個甲骨文，中國嘅我哋嘅教育已經將每一個心理學嘅 content 嗰個資料已經有㗎啦，只不過我哋嘅用法唔同，代表性唔同。我亦都係因為喺巴西同我咁多年接觸，我讀嘅巴西文學又好，我讀巴西嘅 cross cultural 文化都好，有一個最出名嘅巴西嘅教育家、心理學家叫做 Paulo Freire， 佢個 term 仲未有好大嘅解釋，就叫做 conscientization conscience。你再由呢個巴西嘅心理學咁講啦嚇，心理教育學好似一樣走咁嘅路，由讀心理學再變化喺呢個教育，喺做呢個 counseling 做顧問咁講啦。因為係呢一個巴西嘅 Paulo Freire， 我反而今日叫翻佢做，佢俾一個字啫，就係叫做 conscientization， 我就叫佢係我嘅一字禪師。因為佢呢個字，再加埋我其他巴西嘅朋友對我一個嗰啲好處啊，係咪啊？巴西嘅呢一個字叫做 conscientization， 或 conscientização係普通話話，好自然咁樣，呢個 Freire 嘅學說就帶咗我入翻去，俾我好似一個海歸回程呢個時期嘅孫悟空。去完西天，翻中原，翻去亞洲，將我睇佢呢一個 conscientization 就啱啱接觸到中國嘅心學，王陽明嘅致良知，亦都係好好奇，好自然嘅。我爸爸嘅鄉下就係浙江餘姚嘅。咁我哋葉家呢個背景同王陽明嘅鄉下好自然咁有一個，即係我哋都係同一個地方，係咪？我唔可以話對王陽明對我有任何嘅影響，但由於呢個關係係由巴西翻到嚟亞洲，我將呢個 conscientization 叫做良心學，我就王陽明嘅心學，我就叫做Consciencology, logic study, conscience。所以
呢個 conscientology 同埋 conscientization 就變咗係一個好可能嘅，我哋可以有一個交流，同埋有一個 exchange，或者英文叫做 interface。咁差唔多喺呢個2008年嗰時，我啱啱足60歲，我就翻去巴西，上翻去亞馬遜河流。喺呢個亞馬遜河流裏邊，呢一個教會叫做聖加布里厄的cachoeira，嗰個教嗰個 parish 啊，嗰個教堂，好似澳門三堂大堂或者主教山，喺呢個聖加布里厄的cachoeira嗰度嗰個主教，佢哋叫佢做少數民族，咁就係為紅番嘅主教，佢就姓宋㗎，宋瑞雲。佢同我帶我7年。當我喺巴西讀書嗰時期，去到呢個 Lorena 一個埠離開，啱啱離開 Rio， 你原來250里，亦都到聖保羅250里。喺聖保羅亦都有一個慈幼會堂叫做 Liceu Coração de Jesus。咁呢個就係再講翻歷史上，我可以講到 Dom Pedro， 巴西最後一個皇帝，佢個女Isabella 由佢去到呢個意大利請慈幼會 Don Bosco 鮑斯高由 Turino 嚟到巴西，所以第一間學校就係喺呢個 Niterói， 喺呢個里約隔離一個城仔，然後第二步就係去到聖保羅，中間嗰段就係嗰個學校我讀書叫 São Joaquim。嗰個學校嗰個設計同埋嗰個建設，亦都係呢一個巴西最後嘅王朝皇帝 Dom Pedro 佢個女 Isabel。如果係個王朝再續落去嘅話咧，呢個 Isabel 咧就會係變咗一個 regent， 或者佢變咗一個下一步嘅女王。咁呢個故事我講到喺巴西，再接觸咗巴西嘅歷史同埋葡萄牙嘅個故事，由呢個聖保羅 Paulo Freire 呢一個教育家，突然間連接咗呢一個字。點解咧？我讀咗10幾年書喺美國，喺呢個心理學個一段階層，喺咁多心理學家裏邊，唯一一個寫咗部書叫做 Psychoanalysis and Zen Buddhism， 呢個就係 Eric Fromm F-R-O-M-M， 佢就寫咗同宋木寫咗呢本書。但你早期睇落去嘅話，好似兩邊都有佢哋嘅講法，但未曾揾到一個融合性嘅。咁亦都係喺呢一個讀書嘅期間，我發覺咗心理學經過咗咁多嘅喺美國嘅教育家同埋心理學家，就將心理學唔係做 psychiatry 或者治療，跟住呢個傳統式嗰個心理學就變咗係一個教育方面嘅 application 同埋文化方面嘅。咁喺呢個跨文化嗰個 sphere 裏邊咧，我就攞咗呢一方面嗰個自己我認為嘅精華出嚟。就我認為今時今日我哋需要更多嘅 counselor， 就少啲嘅心理治療學家，亦都係時間嘅問題。我希望呢一個 presentation 會一直同我連接咗下一步，同中國甚至開始喺澳門、香港冇問題，然後我哋可以直接將呢個圓方心理學再交翻俾中國。呢個接駁就係王陽明嘅心學，王陽明嘅致良知就同呢個巴西嘅心理學家、教育家攞咗一個連接性。由王陽明咧，咁就唔使講啦。王陽明嘅佢個最大嘅嗰個貢獻對我嚟講嘅話，係咪？佢將朱子宋代嘅孔學，亦都可以轉變到佢嘅心學。王陽明嘅
嘅嗰個理論同埋佢嘅研究性咁講，佢就將儒道佛再加埋禪變咗四位一體，佢全部融化晒。咁我希望喺呢一個今時今日呢個時代，甚至當我講我係半紅番又好，係半鬼又好但無論如何呢個背景由呢個美洲、南美洲、巴西心理學可以駁合到、接合到中國嘅心學，咁所以咧我就亦都設計咗我寫咗兩部書。我呢個叫做呢個 conscientological study， 你睇葡文同埋拉丁語言好多方面可以好 dynamically active。本來 conscientize input 喺葡文嚟講就 conscientize 唔係好隨時用噶，但係喺呢個 Romance language 同埋呢個 Latin 即係呢個羅馬同埋拉丁語言裏邊咧，呢個 conscientization 就係呢個。Paulo Freire， 我叫佢做係一致禪，佢就將我 awaken 俾我攞到一個悟境。我認為佢佢呢一個字咧，能夠有好多個解體，係由中方嗰個方面嚟到協助，等西方人更了解 Paulo Freire。因為好 unfortunately 喺過去嗰30年，由64年開始，巴西政變呢個 military regime 係咪啊？我啱啱喺巴西呢個時期64年，我仲好了解巴西呢個軍政問題。Paulo Freire 就變咗放流，因為佢同其他一部分嘅天主教嘅教士 deploy 咗呢個叫做 liberation theology。其實對我嚟講嘅話，Freire根本上冇用到呢一個 liberation 呢一個字，但係無形中巴西嘅政壇就將佢左化咗，甚至佢對最近翻嚟喺參加咗聖保羅教育部，到今日為止，一部分嘅巴西人認為佢係一個左邊嘅教育家，但係呢一個更加需要將佢嘅 conscientization，OK？個良心學駁埋嚟心學，我哋中國人用圓方心理學，我可以俾到 Freire 嘅解釋，因為 Freire 嘅嗰個 Pedagogy of Oppressed 嗰本書，我而家開始寫叫做 The Pedagogy of Conscience。希望喺呢幾年內呢一個進展咧，可以更加由經過甚至經翻香港、澳門、葡文、英文，再入翻去中國大陸。我唔係唔可以講國語，甚至每一個人我哋講國語都會有個口音唔好理毛澤東、周恩來、鄧小平、陳誠即係陳誠、周恩來即係我爸爸嘅舊時嘅朋友同學喺法國嘅咁。我哋呢一代仍舊有好多我哋講嘅發音個國語唔係好正，我仲未用到國語嚟到做呢一個 presentation， 但係 this will come 呢個一定會發生。所以我目前為止我講完咗呢一個 introduction 咧，我希望喺前面嗰半個鐘頭之內，我俾好快嘅就俾你哋有一個約莫嘅了解。呢個3C 嘅系統加埋圓方心理學，因為我放一個好大嘅點講咧時間性，我認為呢一個3C 加埋呢個圓方心理學可以俾中國嘅心理學家、教育家有一個更好嘅方向性，甚至比我呢個 presentation 更加 detail。咁下一個圖，呢個少少錯誤喺呢個揀，唔好理嗰個3字第3頁。3C 就係講翻 communication dynamics，OK？communication analytica， 我仲唔係好點講？唔係好
comfortable，唔係好自信用中文嘅嚟到用呢兩個 terminology。文化圈子中間嗰個就連接我哋嘅 cultural sphere， 呢個更加比較容易嚟解釋啦，係咪？元芳心理學、顏色歌棋，甚至我嘅 CCI 叫 Cross Cultural 跨文化 Institute， 亦都係用翻圓同方。點講咧？呢個有少少可以講翻 Gustavo Jung 講出嚟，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 collective unconscious， 好自然咁樣。雖然14歲離開中國，但係喺呢個設計呢個元芳心理學咧，每一方面已經有咗一個深刻啲嘅印象喺度。所以最少講話唔好聽，我個海龜又好，我哋個廣東話竹聲又好，最少嗰兩個竹聲嗰兩個結咧，已經打咗啲窿，可以通翻啲氣過嚟。好啦，我再夾呢個亦都係更多啲俾你哋 visual， 呢個係一方面教育性嘅就 repeat。因為我係打波，我係做教育，做個教練。有時候你同啲細路仔講嘢要多幾次，唔係淨係講多，佢哋可以睇到多方面嘅，甚至你將顏色可以改嘅。而家呢個第五圖咧就係我用呢個 Freud 嘅 psychoanalysis、super ego、ego ID 接受到佢 adapt 咗去呢個 transactional analysis。就簡化咗，同埋比較更加用教育嘅方式嚟到用父親、家長比較即係成人同埋細路仔。咁喺呢個係一個開始嘅一個轉變性係嘛？我甚至呢一個橢圓形嘅嗰個形象咧，我可以用 solid 嘅，唔使用線形嘅，都係每一個都係一個 cultural sphere， 甚至佢呢個係有綠黃顏色任你改變，可以深淺，因為每一個民族性可能將來喺任何地方，少數民族佢哋會用一個顏色嚟到代表。呢個再第三次 cultural sphere 喺呢個就亦都再講，其實你睇到呢樣係一個 double repeating 係我上一頁嘅嘢。OK，Freudian 嘅 psychoanalysis 呢個 transactional analysis， 咁俾人哋多啲 visual。我加咗一個字 super ego 就係 Freud 講 Freud 嘅 super ego ID， 佢自己係猶太人，但係佢全部佢嗰個理論同埋佢嘅 development 都係用借文化啦，亦都係 cross cultural 借用呢個希臘文化嘅。咁喺呢一個情況，呢個上面就係文化嘅，中間就係我呢個字 ego 就係我自己 ID 就。好重要嘅成分就係喺呢個 Freudian 喺裏邊講出嚟嘅 sexual dynamic 食同性，咁呢方面佢就比較對我嚟講嘅話，好多佢嗰時講嗰個 sexual anxiety， 今日已經係唔係話冇，只不過係另外一個 emphasis， 另外一個 channel 嚟。但我改咗呢個 outer ego， 點解咧？即係話變。alteration 用普通話或者話 alternate ego， 呢個就係講我細個我講我自己就有一個孫悟空 Hercules 喺呢個希臘文化裏，我簡單啲俾啲年青人嚟 identify， 我一個有呢個 imagination， 甚至於呢個設計元芳心理學都係一個想像力出嚟嘅啫。咁美國嘅西方文化係我講我自己。由60年代到70年代，全部睇嘅電影、音樂都係美國，因為全世界都打爛晒，除咗美國就係唯一一個國家係受到最少個破壞，除咗珍珠港之外，咁全部我哋嗰個時代嘅文化，你講孫悟空今日嘅悟空已經係一個 phenomenon， 但係我哋喺澳門長大嘅時間睇音樂。你聽翻舊時我哋唱呢個迪士尼係邊度嚟嘅咧？就係嗰啲西方電影係咪？Gone with the Wind 我哋屋企大啲嘅家姐佢哋聽埋 All Platters 佢哋嘅歌，到我哋呢個年代嗰時就慢慢開始嗰啲 rock and roll 總之呢個我哋每一代呢個唔係代溝嘅，就每一代有一個我哋有一個 hero image 係咪？我哋長大就講西方牛仔啦，係咪啊？
誒今時今講海盜啦，呢個另外一個故事值得講。其實英國開始嘅時完全冇海軍嘅，佢哋英國個開始就係海上就係做海上強盜做海盜。咁今次細路仔嘅 superhero 呢個係一個，我想將呢個 image 啊 ，a picture tells 1,000 words 就係一張圖可以變睇咗有咁多嘅人嘅轉變喺度。圓方心理學就係圓，點解咧？圓都係話我用西方人嘅我哋嘅佢個接觸啦。當然我哋中國人嘅一般嚟講，亞洲人嘅就係咪啊？男女授受不親，大家鞠躬見面點頭低頭。喺呢個西方人嗰邊，尤其我係巴西長大嘅，我14歲到巴西嘅時候，第一個葡文嘅教師係我爸爸嘅好朋友，係巴西城市嘅警長，佢嘅太太 Dona Maria Ciro， 好大個胸部。我最記得我啱啱第一日見佢哋，Paulo Paulinho 抱住我哋，我自己面都紅晒。我話喂，呢個係咪？點即係每一個文化接合嘅時候有少少，永遠有呢個文化嘅 cultural shock。你唔可以將呢個 shock 變大變細，就睇你自己嗰個 adjustment 同埋呢個 adaptivity。咁 square 咧就係話我轉變啦，I'm not very sure， 可能就係佢呢個 Donna Maria 黑我時期咧就係好 open 好 round， 我咧變咗 squared， 變咗自己 hold back a little bit， 但係 I adapted to it。 Triangle 就係方形嘅一半。你記住，每一次大家人鬧交打交，你只揸住個手指指人哋，呢個三角係對住對方嘅，但你唔好忘記第二個三角係對住你自己嘅。咁呢一方面有一部分嘅嘢加埋圓方心理學咧，就係亦都要諗想 thinking， 呢一個係一個 key ingredient。將來我哋中西文化溝嘅時候，會知道 introspection。係咪 reflective thinking 係咪？我哋要反省，中國人嘅反省就係有一個 contribution 嘅 level， 將來可以同西方人接合。我呢一個就係轉型嘅時間，呢個設計咧係差唔多6年前喺 Covid 之前寫嘅。咁但我一樣擺翻出嚟，點解咧？因為呢一個我教材唔係話全部係跟住我走嘅，你要變色咩？隨便你要用藍色、白色、紅色。因為每一個顏色同每一個民族性有一個唔同嘅嗰個表達，我只不過係一個我做嘅呢個 format， 我要係 dynamic， 可以變得好啲嘅，可以變得你可以接合嘅，同人與人之間可以接合到嘅。呢個自己又 double 咗。咁講 round shape， 亦都用翻東方人嗰個一個係學武功嘅。師傅同徒弟，男女係嘛？頭低，但呢個圈子嗰個綠色嗰個 round sphere 咧變咗呢個係前輩多啲資料，後生仔細啲。咁其他呢一個走翻轉頭呢個後邊嗰個灰形狀咧，係我哋要喺一個做我 counseling， 即係做我 teaching， 做我係 professor 嘅單位，你盡可能將呢一個氣氛做得好，可以和諧。呢個亦都用顏色啊，而係得兩個教師同細路。咁呢個一個灰色，一個係 cultural sphere， 係個 immediate。咁外邊咧就係我可以再解釋另外一個 sphere， 譬如我哋打足球嘅外邊一落雨，嗰度有一個 impact 喺呢個情況嗰度。圓方心理學，中國人一睇就知㗎啦，係嘛？即係我哋對教師同埋長輩同埋我哋係孔教儒家出嚟嘅咧，點樣睇我哋嘅嗰個 relationship？ 呢個全部係講 relationship。尤其我呢一個設計44頁都係俾另外一個女士係佢要用嚟教材嘅。OK， 方就係譬如呢個女士咁樣，佢哋聽日要開會，佢每一個動作都係話
唔係好 sure，唔係好 certain，佢要點樣做，點樣去行動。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永遠 keep 翻嗰個緣喺嗰度，因為緣係自己人之初性本善，呢個係一個 concept 我攞出嚟嘅，亦都係用中國嘅 background 去攞出嚟。咁呢個就係一幫人入開會，有方言嘅，有方言有圓形嘅，都方圓就呢個就係呢一個用途啊。呢個就係都係我6年前設計嘅，由圓到方，由方到三角，係嘛？咁呢個方向性又一樣可以轉翻轉頭，調翻轉頭嘅話，但希望用呢個係一個講材，呢個全部可以改變嘅 ，OK？ 呢個亦都係一個 repetition。好啦，你講到呢個 cultural sphere 唔係淨係全部圓或者橢圓，可能係方或者係三角，方變三角就係一個轉向方向性嘅啫。OK， 咁而家呢個就係亦都係每一個人嚟開會，每一個人嘅心態、感情或者係對嗰個題材嗰個認識，我呢個係設計咗呢個 template 咧，係俾呢位女士可以佢嘅 question 佢嘅問題就係喺呢度。好啦，3個男人，呢個人憂頭唔知做乜嘢，中間理與不理，最右邊嗰個男士就好似話咩事啊？到底出咩事？呢個方形就喺啱啱喺你一個 not so sure 走係邊一個方向性嘅。呢個咧就係好啦，就係兩個三角，大家已經敵對咗噶啦。本來呢一張相喺右邊嘅相咧，呢個女士咧揸住一條麵包棍，本來要撲佢嘅老師。好簡單，我認為呢個圓方心理學嗰個教材咧，今時今日喺我哋呢個 internet 咁多嘅資材係咪啊？你可以 copy and paste 係咪？可以嚟到解釋兩夫妻鬧交，呢個老大夫妻甚至講到喐手喐腳咁樣，呢個亦都係個方嘅用法，但係盡可能我嘅方向，因為可能我係心理學家呢邊嘅，盡可能保持嗰個 atmosphere，嗰個 cultural sphere 咧 harmonious， 比較和諧啲。呢個係我對外國人解釋呢個中嘅字。呢個中字本來係圓嘅，所以亦都係圓同方圓，呢個係方圓同方，係咪？呢個圓就係天地嘅解釋，呢個塊就係塊地，呢個就係天。咁呢個天字就變咗係一個代表住一支個中間嗰個 central 色，亦都係解釋太極咁樣，係咪？但係我總之盡可能俾啲同學 visual， 然後我喺我嘅題材裏邊，每一個圖下邊有一兩頁嘅字頁嘅喺裏邊，喺呢個 Canva 嘅用途裏邊，我就解釋俾佢聽咩叫太極，點解我識個心字中心，一頭早上一頁嘅叫做你加埋呢個就叫中心，咩叫做 center？我解釋俾啲同學仔啫，呢個就係 center 就係中，就係方同圓嘅結合。OK， 所以有好多 visual 可以解釋嘅，甚至我解釋用呢個八卦圖解釋俾你聽嘅話，唔係好似 Sigmund Freud 講嘅 sexuality 會西方人咁好 vivid 或者好 detail 解釋俾佢道家嘅嘢係咪一變二，二變三，三變萬物，就係一等於呢個就係講陽具係兩個開嘅，就係女人嘅陰部係嘛，一同二，二變三，三變萬物，咁就好容易咁就俾佢有一個 clarification。太極嘅講法就係俾佢哋睇圖片，太極係嘛，太極嘅手段好似你攬住嗰個世界，嗰個世界
亦都係個太極。太極係我哋嘅 limit， 太就係一個無邊境嘅。用你任何嘅方式，用圖片、用電影俾佢哋睇。Bruce Lee 李興龍嘅嗰個 Bruce Lee 嘅個 fighting skill， 用電影用 movement 可以解釋。好啦，呢個就係天地，我俾佢哋睇，天係圓嘅定係方嘅，亦都係用我個 logo 係一早就咁樣設計咗噶啦。然後我解釋，因為由呢一個圓方心理學去走到去個心學同埋心理學同埋呢個量心學，呢個心字咧就會俾佢睇到早期嘅 graphic。我唔相信呢個係呢個係喺呢個雙橋嘅甲骨文出嚟嘅，呢個係我哋早期中國人嘅 image 變翻嘅字體，咁啊3個 chamber 係咪 ？OK， Shin， 但好多時同啲朋友睇，你聽過呢個名㗎啦，只不過你係叫做我哋你去食點心，廣東話叫點心。我用任何機會俾佢解釋俾佢聽，點解個心字Shin 係普通話。心係廣東話，咁喺呢個字咧，我盡量同佢哋解釋，因為英文喺我哋拉丁語裏邊 prefix suffix 中間有個 root 個 radical words， 但中國人可以變化嘅。我甚至我寫緊呢部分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心字。如果心字係嗰個係一個就喺下邊，你可以話佢係一個 radical 嘅中間嗰個字，但係上邊咧就或者叫做 prefix 啦，係嘛？咁就呢個 prefix 上邊呢個中字上面有個中心嘅中，有個思想嘅思，有一個語字識字，係嘛？只不過係盡可能將佢哋，我將呢個圓方心理學嘅個開始，中國人講嘅心學，咁尤其用埋咗呢個巴西嘅 Paulo Freire 嗰個良心學咧，亦都可以點講咧？即係借咗佢嘅 focus。同我哋大家有一個接觸性，可能將由中文、葡萄牙文、西班牙文再加埋喺呢個英文嗰度，呢個就係將來嘅 development。再俾佢睇一次心字點樣寫，係咪？個音永遠盡可能擺多啲喺度嘅 shin， 係咪？悲哀思愁樹思，即係俾佢哋了解咗呢個心字寫喺底下，唔好 fix 佢係一個主字，但上面嗰個就係 prefix 或者下邊嗰個就 suffix， 係咪？但係點講到我哋點樣 express 中國人點樣寫個愛字係一個心字，然後上面嗰兩橛係一個接受嘅受字。呢個係我嘅 movement 俾佢哋，咁再解釋我嘅 interpretation 俾佢睇。西方嘅心理學 psyche 係一個即係用呢個希臘文嘅語言同埋呢個希臘嘅一個女神，唔係神，係一個仙女。佢個 image 係個 body language， 係一個身體語言嚟講嘅話，坐喺呢個湖邊嗰度，佢就望住呢個湖，個湖個反影。咁你加埋又係想，但係呢個想字咧，係嘛？就同我可以多，我仲未寫落嚟，佢多啲 emphasis 就係話 introspection 反省，同埋 reflection 就係一般人嘅自己要反省。呢個字反省喺我呢個心呢個心學裏邊，我會再加料落去講嘅。咁中國人就係我哋有咗你呢個 psyche 之外，我哋都有我哋有個心。OK， 呢個係下一頁。呢個就係我今時今日講呢個 ecological cycle。呢個 ecological 點講咧？即係你講翻還原嘅話，呢個我哋要學攞知識，由知識變咗 intelligence 聰明。我永遠記得媽媽講呢句話。小心啲啊！聰明能力聰明害，聰明裏邊咧有好有唔好嘅。一般上嚟講，裏邊有3個 segment。reason reason 可以拎到良知 ，rational 亦都唔係相當差嘅。但係 irrational 咧，呢個就係喺心理學裏邊，我點樣我仲可能寫緊出嚟，就話。譬如講，我係一個 reasonable 嘅人，我話我希望我有一日
有錢或者有一個安定嘅 family 嘅家庭。rational 嗰個就會咁講嘅，我一定我會盡可能，亦都做到呢個成功，因為我要照顧家庭、照顧細路啊，呢個就係人對一個成功同埋你講成功又好、發達又好，但 irrational 呢一個問題咧，呢個本嚟個方言嚟嘅就話，我一定要發財，我一定要成功。點解咧？可能呢個人就受過孩童時期嘅創傷。佢係一個 reaction，就唔係一個係一個有好大諗頭嘅人，但係 most of the time 呢個 reactive 嘅嗰個呢一種嘅人咧，會做得個好有好大嘅事業，係咪？但係裏邊冇咗一個 inner peace 嘅做法，所以我解釋用呢個良心就話，良心就係 filter。每一個都係 filter， 喺呢個 intelligence 嘅呢個方向裏邊，我加埋咗 AI intelligence。由呢個 AI intelligence， 我哋亦都再睇到今時今日中國人，我哋叫佢人工智慧。喺呢一方面，我哋已經有進展咗一步。其實有啲咩係做 artificial 嘅咧？每一樣都係人諗出嚟嘅。OK， 咁呢個我就最近加咗，而且呢一頁已經係又有一個 evolution， 一個 change， 一個 adjustment。OK， 由 conscience 入到去 wisdom 啊，用英文嚟講嘅話，呢兩個就係 cleaning up 嗰啲 malignant intelligence， 去揾到 benevolent 嘅嗰個 intelligence， 經過 reason 先可以入到呢個 conscience。再經過 wisdom， 再放翻呢個 big pool of knowledge。OK，conscientology 我定係寫緊諗緊呢個就係我就俾良心學我寫就俾 Paulo Freire。conscientology 我係心學就係王陽明嘅，但係呢個應該係一個 developmental， 而且 graphic 嘅嘢每一分鐘每日你都可以改變嘅。尤其我喺呢一個 development 裏邊講到圓方心理學、良心學、心學，我叫佢呢個 collective 叫做 conscientological study 啊，唔係死嘅，唔係一個 mechanic methodology， 係一個 development of thinking。咁將來會有其他嘅學者同埋學生同埋其他嘅教授，中國人嘅思想家。呢個有其他嘅改變嘅。再重複呢個，我借呢一個 program 就俾我一位女士，再佢重複了解咗圓方心理學三個係咪？嗰啲 modification、transfiguration。One more time， 用其他 background， 呢個你哋大家都見過，再用翻一個 repetition。嗰個 cultural sphere 文化圈子咧，你可以放長攞大，係嘛？你可以幫佢搏。譬如講，我講緊甲骨文嗰時期係公元3300年，我拉長咗呢條線就比佢係今日嗰個字嗰個 development 喺邊度，或者每一個朝代，尤其解釋到中國嘅王朝，你呢個可以。有個 dimensional， 呢個就係我哋講嘅話 ，cultural sphere 可以對呢一個 incoming 嘅space web 有好大用途。你可以甚至將呢一個 table 打扁硬度喺邊一層代，譬如講漢文嗰個學說，由邊個朝代入到另外一個朝代，或者喺某一個朝代。omit 咗我哋失落咗，或者因為火燒或者係宮廷打仗，有好多文件失落咗，好似敦煌嘅材料咁樣，全部去晒喺英國係咪？俾呢個匈牙利嘅猶太cultural anthropologist Stein 攞咗，但冇所謂，文件嗰啲嘢可以再做。但我用緊呢一個 cultural sphere 咧，係全部可以 stack， 可以加，你可以將。今日嘅 3D 可以將佢變咗佢層次同埋
同埋方向性 ，OK？呢個就 basically 亦都係呢一個文件我俾呢位女士嘅，就係由 transactional analysis 由 Sigmund Freud 嘅 super ego it 去到呢個 parent adult and child，咁我就加咗我呢個圓方三角，即係好容易俾佢了解到點解可以 modify 呢個變咗方圓三角。喺呢個 transactional analysis，Eric Berne 嗰個語言裏邊，佢就亦都好清楚講咗邊個係 victim，邊個係 rescuer，係救嘅，邊個係叫做 persecutor。嗱，我寫咗呢個係圓，但唔一定係圓嘅，因為 rescue 譬如話好多媽媽縱仔女係嘛，你成日都係去識愛或者去幫，未必係好事。OK， 但只不過係我哋會每一個人啊，我哋呢度會走向呢一個方向。我哋點唔會鬧人啫？我哋都係 persecutor 去打交鬧交，呢一個會發生嘅。但the more we know， 如果我哋有呢一個比較了解嘅，我哋會即刻知道睇住我今時今日我講呢句話係點樣講呢句話係咪？點解我會用咁嘅心情，或者我唔會入嚟教室之前有啲咩事發生？所以呢一個就我用圖案嚟到解釋。嗱，呢個就係講嚟講顏色嘅背景係乜嘢？你係綠色嘅環境，或者係一個比較唔一定係 conflict， 你呢個可以將佢放咗佢嘅。但係喺呢個圓方嘅時候，係你嘅心態喺邊度？即係你用嘅 element 喺邊度？呢個都係一個教材。好啦，講到呢度就係永遠揸翻嗰個綠底，人之初性本善，所以我認為我嘅 influence 到今時今日為止教育中國嘅影響，甚至於圓方心理學嘅呢個結合翻嚟亞洲中國，亦都係一方面，就係每一個人嘅背景。好啦，呢個就解釋我 logo CCI Cross Cultural Institute。我呢個 institute 已經開咗係1977年，啱啱離開大學，仲未全部可以離開大學，自己做生意，開咗我哋嘅國際上嘅寶石同埋礦石生意。咁喺呢個 language 裏邊咧，中文可以叫做圓方心理學，好易了解。譬如喺呢個拉丁美洲，我哋係咪會用呢個 Psicologia do Povo 或者係 Psicologia Popular 或者係 People Psychology、Popular Psychology？我呢個亦都係我呢個抌出嚟俾我其他嘅朋友、學生同埋 co-worker， 大家可以諗呢樣嘢。呢個就係5年前我第一個 perception 了解個 digital 呢個 cultural sphere。BDBC 就係 big data 同埋 big cloud 嗰個storage。blockchain 好重要，因為呢方面我喺我個生意上面已經有咗 adaptation。decentralization 係嘛？但我認為我喺呢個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嗰度有少少唔係 hesitation， 但係我認為呢個最大嘅嗰個影響，今時今日我用 AI， 我用 DeepSeek， 我用呢個 Claude， 係呢個 Anthropic， 甚至 ChatGPT， 甚至呢個 Gemini， 你用緊 Google 都好多方面，實際上好多嘅 information 已經係有 influence 嘅。呢個就係我認為呢個 quantum algorithm 咧，我就解釋俾我啲朋友聽。我哋揸車永遠有兩個 blind spot， 右肩左肩，係咪？今時今日我哋入到呢一個方向性，全部嘅我哋呢個嗰個 body 現在有一個 spiral 嘅 sensor， 左右上下全部有晒一個準備。我唔怕用呢個 AI 任何嘅 feature， 甚至我寫書又好，甚至我做工作都，我認為呢一個係一個最早期嘅一個 entry。OK， 咁嚟到呢一方面咧，我就將 IT 加咗 AI， 我就寫咗呢個名叫做 Itai。點解咧？因為我係做寶石同埋礦石，同埋我對早期喺巴西對少數民族嗰個
對我吸引力，就係佢嘅語言就係 Tupi Guarani。喺呢個 Tupi 同埋 Guarani 呢個方言裏邊咧 ，Ita 就變咗叫石頭。我哋巴西英文講叫做 Itaú， 本來佢就叫 Itaúba， 就係黑色嘅石頭。所以 Ita 咧，我認為將簡化咗做 IT 加埋 AI 就咩 Itaí。但係同一個時期，我亦都啱啱學聽到見到講 spatial web， 咁我就改到一個字就係 Itaí 加埋 space web， 我就叫做 Itaís web。OK， 即係對我嚟講，我係我設嘅一個我個文化圈子。我喺入到邊個道門，我對方嗰個 partner 同埋我嘅 engagement， 佢哋有冇呢一個AI 同埋 IT 同埋 spatial web， 呢個係一個新嘅認識。OK， 我認為我哋今日講話已經有一個全部360 degree， 但係我哋每一日有60,000嘅 stimuli， 你將呢個 stimuli加埋喺呢一個 equipment， 加埋喺呢一個 IT 同埋 AI 之間，同埋呢個 sense of space， 你已經冇咗呢個 blind spot 㗎。所以任何嘅我哋嘅 research incoming 對我哋好大嘅幫助。呢個係最簡單，我同朋友講嘅嘢。我打籃球，我哋打足球，我哋打 tennis 咁講。方圓另一個解釋俾方圓心理學就係波係圓嘅，嗰個場係方嘅。OK， 我哋 follow 嗰個 law 嗰個 legal system， 但中國王朝一樣嘅啫。如果你有變，就係因為你個王朝你自己個法律有變。所以圓方心理學另外一個 dimension 嚟睇嘅話，就可以俾人哋更多一個解釋。Cultural sphere 係我太太認為呢方面，我應該多啲同你解釋，唔一定係圓，可以係方，可以係橢圓，可以係三角，你可以用 solid， 可以用 translucent， 可以用 transparent， 你點樣用法嚟到擺喺邊個方向性，對你個 communication 有幫助嘅就，我希望我香港、澳門廣東話嘅朋友可以了解到就係話呢一個 study。Psychology round and square 研究係一個有方向性、有進展、有 development 嘅。你嘅 interpretation 要點樣解釋？要點樣用呢個方？譬如顏色嘅話，我點知道喺某一個場合裏邊，好似你去到中國咁，你用黑、你用白，因為你所以你好似有個代表性，嗰個 symbolism 有解釋嘅。最後我多謝呢個就係 Paulo Freire。係巴西嘅教育家，佢對我影響係相當大嘅。亦都希望喺呢一個短嘅 presentation， 我盡可能喺呢個1個鐘頭之內講完咗呢40頁嘅嘢，而家係1鐘用3分鐘。OK， 我個系統都嘅設計可以做公台，可以做 exchange， 我可以 broadcast， 甚至你哋可以 partake。咁喺呢個情況之外，仲喺 YouTube 嗰度，我再翻譯咗大約6到7個語言。我寫嘅書有140個語言可以翻譯。我出嗰2部書嗰個方向性唔係話賺錢，嗰本書5蚊美金係可以有人哋睇到我個書。再大家可以加入呢一個陣營嚟到研究圓方心理學，係嘛？同埋呢一個，我用 graphic 同埋用 figure， 用呢個 language， 咁我哋可以大家有 exchange， 有教有接育兩方面，呢個係一個啱嘅開始。我認為圓方心理學同埋三先呢個系統性咧，會可能有好大嘅發展喺中國。而且比較簡化咗，可以兒童化咗俾啲細路。OK， 咁我先多謝你，希望你可以了解到我講嘅嘢。有冇咁嘅希望？我用國語、用普通話咧，有咁嘅希望。下一個 broadcasting 咧，我就係用西班牙話，係嘛？我普通話我好自然。咁呢一個 tape 會喺喺 YouTube 嗰度。你哋方便用嘅可以同我接合用 email
或者 WhatsApp 任何嘅 communication，我哋都可以大家可以 communicate 嘅。多謝你哋。